哦 A 啊， B 我好自私，唔緊要噶。我想死先，冇咁死先係幸福嘅。係啊，冇咁傷心啊。死先就係幸福。面對離別死亡係人生最難去克服嘅一個難題，我覺得。咁我寧願我去接受好過伴侶接受咯。大家諗下先。冇啦，舉咗冇得改噶啦。啊！但係我又想佢死先喎，因為我唔想佢揾第二個。咁可能你已經90幾歲啦。你係咪話？可能去到99啦，99揾個咩判 ？Just in case。咯，好冇？我就係一個咁控制欲咁強嘅人。OK，你死先啊！好。A。因為好似對伴侶唔誠實，呢個都係一個唔啱嘅地方。冇錯。我唔想佢呃我，所以我都唔會呃佢。喺我角度冇善意嘅大話。哦。就係咁簡單，冇啦。譬如你阿媽覺得你女朋友好樣衰，佢會直接講嘅，唔係淨係同你講。咁你會唔會同你嘅女朋友講？我媽覺得你會啊，我會唔講。咁首先要女朋友問我先，咁好難無啦啦，即係當你有男朋友，靚唔靚？跟住你話我媽覺得你好樣衰，你會唔會問你男朋友佢阿媽覺得你靚唔靚？可能會。咁都唔好問呢啲問題啊嘛，佢自己攞嚟衰啊，可能係話你靚咩？咁佢一定話我靚㗎，你覺得？我所有 friend 都話你靚，我隔離屋嗰個陳太都話你靚。講真冇事啊。OK， 講翻正題，係咯，就係唔應該呃人咯，係啊，好難解釋㗎。到咗之後，你就算點樣解釋翻，都係一個好難原諒到嘅事嚟嘅，所以 A。